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肥宅嘅頻道。今日試啲新嘢，同大家開箱Gundam標輝嘅 Gundam Aegis Knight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瀏覽我嘅頻道，我嘅頻道就係主要介紹一啲做基本模型處理嘅手法，同埋我自己改裝模型嘅一啲片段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就記得訂閱啦。新鮮滾熱辣，2020 8月先至 launch 嘅，香港都係早一排先至買得到嘅啫。咁呢隻都係我之前講過4合1嗰隻巨大核突嘢嘅其中一個部件。嗰隻4合1嘢呢，嚟緊今個月呢會出一個 box set 係4隻都有齊晒，然之後金色嘅。咁但係嗰隻真係留翻大家有愛就衝啦。開咗箱睇下我哋啲部件先。嗱，就咁望落都唔少嘢，其中一樣最吸引眼球嘅當然係呢一個效果件啦。以前啲效果件呢，就算有都係細細塊，嗱而家唔同啦，最大塊嘅 size 咁滯啊！呢一塊。第二塊吸引我眼球嘅就係呢一塊啦，佢唔係傳統嘅實黑色、死黑色，佢係一種雖然係膠，但係佢係扮槍黑色嘅顏色嘅。老實講，Bandai喺分析上面嘅誠意同埋進步係顯然易見嘅。咁當然啦，佢係有本人最討厭嘅膠扮金色嘅。check 晒件就唔等啦，我哋即刻啪啪啪！播少少組裝嘅片段，同時間亦都分享少少我組裝嘅感受啊。首先呢一隻 Gundam 咧係冇 PC 軟膠嘅關節位嘅，所以全部嘅 joint 位都係硬膠加硬關節，咁就會令到關節位冇咗嗰個少少嘅彈性、絕實嗰種感覺咧，變咗有啲關節位其實係會有少少鬆嘅。咁呢個當然對我哋玩家嚟講就唔算係一個太過好嘅體驗啦。咁第二樣嘢呢，就調翻轉係好嘢啦。呢隻 Gundam 嘅所有關節呢，都係用榫去連接嘅，就冇話將個關節卡死咗喺件件嘅中間，變咗就係話大家如果需要做無縫嘅話呢，完全唔需要特別自己去改裝個關節啊，直接做無縫就 OK 啦。咁呢一樣嘢呢，對如果尤其是淨係想做噴油嘅朋友嚟講呢，就應該係幾方便嘅。講埋分析方面啦，咁佢貫徹咗近期嘅分析概念，就係用件嚟幫你分析。貼紙呢好似都係得啲細位得6-7張嘅啫，就算只係數組啊，亦都可以最大程度將原本嘅顏色呈現翻出嚟。咁對我哋呢啲老餅玩家嚟講呢，其實都真係一大福音嚟嘅。啊，你見到我冇拍嗰啲打磨嘅片段，唔係我冇拍，係我直頭冇做啊！我呢一隻 Gundam，我只係最 minimal 用神剪走咗啲碎口位就算啦。原因係呢隻聖盾騎士，我諗住將佢大部分用嚟當配件咁樣上去另外一隻 Gundam上邊，咁所以我就到時先處理個表面啦。硬直入推銷一下，今個禮拜五9月11號9點鐘，我會再開多次 live 同大家砌住 Gundam嚟吹水嘅。大家得閒嘅冇嘢做，上嚟揾我傾下偈啦。組裝完成咗啦，我哋就會得出畫面上面睇到嘅所有嘢。隻 Gundam 嘅本體呢，我就做咗一啲嘅黑色嘅滲線，咁至少大家睇落去呢就會立體少少，同埋我轉頭影啲相出嚟呢，亦都會靚仔少少嘅。剩翻呢堆配件就厲害咯。呢一個透明嘅 stand 呢，都係連埋喺隻 Gundam 入邊嘅。武器嘅話，我哋有支 lance 同埋盾啦，4組黃色嘅效果件啦，包括100件嘅。除咗呢度咁多配件之外，我哋用唔着嘅仲有2支閃電嘅件喺呢一度。Bandai 嘅另外一個系列啊 Figurize 出嗰隻 Aqua Effect 都要收你1000 yen 嘅，呢度都算送咗個迷你版俾你噶啦。呢隻聖盾騎士高達呢，喺日本就賣緊2300 yen，計埋佢啲 stand 啊、效果部件啊，講真係幾夠誠意啊！我覺得呢一隻嘢買得過絕對。
喺物料嘅量上面，我哋評價完啦，我哋嚟講一講隻根揼本體。第一樣要彈嘅就係呢個肩胛啦，佢唔係卡喺個膊頭上面，而係用 backpack 懟2支嘢出嚟去支撐住呢個肩胛。大家見到就係呢一支嘢啦，而佢支撐嗰個位呢，亦都唔係入榫嘅喎，即係唔係一支嘢懟落一個窿嗰度，而係用個波 join 去頂喺一個坑入邊。美其名呢，佢係可以俾你前後咁樣去喐啦，自己 adjust 個位啦。咁實際上呢，佢係超級鬆嘅。用個波 joint 位去支撐嘅嗰個肩胛位啊，固之然係鬆啦。佢另外喺 backpack 後邊嗰支嘢伸入去嗰個位呢，因為冇 PC 膠絕實嘅關係呢，佢都係鬆嘅。肩胛啊講到呢度啦，咁其實佢除咗個肩胛鬆之外呢，佢 backpack 後邊有一支部件呢係攞嚟變形態嘅時候用噶啦。咁佢嗰個卡位呢，其實都係超級鬆嘅。衰嘢就講到嚟呢度先啦，咁但係佢都唔係冇好嘢嘅。嚟緊講呢一個膊頭嘅關節位呢，非常之咁好，隻手就可以轉360度，呢個係基本中嘅基本啦。佢膊頭個關節係可以向前拗出嚟，去到呢一個地步，同時間佢向上拗，亦都可以拗到去呢一個角度，直頭縮起咗個膊頭咁樣。咁即係話你隻手可以向前拗到咁樣，做大概一個翹手咁樣嘅動作係冇問題嘅。將隻手向上擺到咁樣一樣冇問題。我哋拆開個關節嚟睇一睇，除咗佢胸甲嗰度可以推前個關節之外呢，其實佢膊頭呢一個位呢，亦都係有多一個關節可以伸出嚟，可以卡翻入去。即係話其實佢呢隻手唔單止係得2段嘅關節，係有3段可動嘅關節。咁我哋同呢隻根揼擺靚靚嘅時候呢，啲 pose 就可以靈活好多啦。因為肥宅從來都未砌過聖盾根揼嘅，所以對我嚟講呢個膊頭呢，就係我見過最靈活嘅膊頭嚟㗎啦。講完隻手啦，我哋向下面進發，我哋講條腰。咁條腰呢，佢有一個角度係可以前後扭嘅。咁當然啦，係冇 New Gundam嗰隻咁變態，可以直頭成條腰向後拗咁滯。咁但係佢都有一定嘅角度嘅。反而左右拗嘅角度就冇前後可以拗得咁勁，都叫做意思嚟個10零20度咁樣俾你喐一喐就算。睇完條腰，咁我哋再落去裙甲嗰度。拗後隻手先，唔好阻住我哋視線。其實側邊嘅裙甲呢一個位呢，佢亦都係一個2段嘅關節嚟嘅。我哋除咗推上去之外呢，仲可以咁樣將佢反轉嘅。同時意外地呢個關節位呢，其實拗得幾緊嘅，冇之前上面肩胛嗰種鬆得太過分嘅感覺。真係你做得到啦，做埋上去啦，頂！前面裙甲呢度呢，就係一體式嚟嘅，咁但係要改都好容易嘅，即係佢得中間一個連接位，你剪開咗佢就得噶啦。咁後邊嘅裙甲亦都係一塊過啦，冇乜特別。我哋再落去睇埋隻腳啦。首先拆咗個側邊嘅裙甲，唔好阻住我哋嘅視線。咁隻腳可以升起到去呢一個位置嘅。如果我哋將裙甲嗰個關節頂起翻少少呢，可以升到最盡，就係做到一個90度角。咁即係話一字馬冇問題啦。咁呢個就絕對收貨有突噶啦。跟住我哋睇埋膝頭哥嘅關節，咁成隻腳拆埋出嚟先啦，就容易啲睇到嘅。大家可以見到接埋去呢個大髀位係可以直接掂到個腳肚嘅。咁呢一個角度都算已經攞得去到最盡噶啦。去到呢個程度，我就收貨有餘噶啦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哋睇一睇個腳踭位。腳踭呢係高踭鞋式嘅，咁但係佢呢個高踭呢，擰翻轉嚟係一個拳頭嚟嘅，相信應該係4合1嗰陣時用得到。仲有呢個位呢，係比較鬆嘅，唔單止係左右前後都可以錯嚟錯去。咁呢一個位就真係有啲問題嘅。個腳掌本身啦，左右喐角度正常，冇話特別高。咁前後都係嘅。嗱，俾大家睇多次個高踭係鬆到咩程度啊？拆開個腳掌嘅關節，俾大家睇一睇清楚。佢係一個波 joint，咁但係佢下邊呢就唔係 PC 膠，所以食唔實嘅，冇嗰個絕力喺度嘅。大家如果想做緊啲呢，一定要黐實去，兼且喺個波 joint 上面呢加厚翻少少啦。腳掌就可以咁樣屈翻轉嚟嘅。
咁呢個係方便佢改變形態嘅時候做翻嗰個形體啦。Gundam嘅本體嘅構造我哋就叫做都講過一次啦，但係仲未玩完嘅。呢隻 Gundam有幾個唔同嘅形態可以變形嘅，咁我哋而家快鏡再變形埋去俾大家睇一睇。喂，唔好擒水，唔好啊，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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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唔好意思啊，我隻貓有咗鏡，咁我哋嚟繼續變形。首先做嘅就係 Core Fighter Mode， 咁佢係一隻飛機仔嚟嘅，將手手腳腳全部拎翻晒落嚟之後，再安翻個武器上去呢，咁就變咗一個 Core Fighter 噶啦。咁喺呢度呢，佢送嘅 stand 就好有用啦。變咗 Core Fighter 就係咁樣啦，唔知大家會唔會好似肥宅咁樣覺得有少少 SD Gundam 變飛機嘅感覺呢？嗱，唔止一個變身嘅飛機，佢都有兩個毛喎，仲有一個叫高速巡航毛。咁今次呢，就唔需要拆晒啲手腳落嚟，只係將個肩甲安去後邊，然之後將啲武器拍埋上左右邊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模式就至少大部分嘅武器件呢都可以用晒上去呢個變身上面。出到嚟個效果就係咁樣，有少少似第一隻嘅 Wing 變咗做飛機嗰個樣啊。不過 Wing 就合理啲，因為佢碌炮喺前面。除咗頭先嗰兩個我亦覺得有少少魚腩充數嘅變身毛之外呢，仲有個強襲戰鬥毛，就係聖盾本身變爪嗰個模式啊！喺呢度真係忍唔住要講，個肩甲上喺隻手嗰度嘅時候呢，係穩如泰山，同你擺喺個膊頭嗰度呢，根本完全係兩回事。咁同時間喺呢一個變爪嘅模式嘅上面呢，我哋就可以用得到我哋嘅效果件啦。喺快鏡呢度嘅效果件，我係用一個爪嘅形狀啦，但係你見我之後再影呢，係一個向前噴射嘅形狀，所以其實呢個效果件係真係幾抵玩嘅。你以為一隻 Gundam有4個形態俾你玩已經叫抵玩啦？我哋仲有嘢玩啊！個 lens 同埋個盾加埋啲效果件呢，我哋仲有第5個組合可以玩嘅。當加上埋腰甲側邊除落嚟嗰兩塊紅色嘢呢，我哋可以組裝一個叫做 Hyper Beam Sword 嘅超大型武器，同 Red Flame 嗰把大劍一樣，佢根本上就同隻 Gundam 一樣咁高咁滯，甚至高過啲添。咁當然啦，問題就嚟啦。第一，佢好重，你隻嘢揸住咗佢之後呢，未必企得定嘅。第二，佢好大件，根本上可以遮到你成隻 Gundam咁滯。咁喺呢個時間呢，佢送俾你嗰個 stand 呢，就最值租啦。結果我都搞咗好耐，最尾靠個 stand 先至可以俾到呢個360嘅 pose 俾大家睇一睇。唔知大家買咗翻嚟之後，可以用啲乜嘢突破天際嘅想像力擺啲咩 pose 出嚟啦？總括而言啊，呢隻聖盾騎士 Gundam無論喺比料上面或者可換性方面，我都覺得係 CP 值極高之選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入手一隻。嗱，我講到明啊嚇，我150蚊買嘅啫。咁喺邊度買？你哋有興趣嘅留言，我再 PM 你哋。第一次做開箱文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？如果大家有咩意見嘅，記得喺 comment 嗰度話聲我知，等我都有啲進步嘅空間啊！講多次，今個禮拜5呢，肥宅會9點鐘開多次 live， 一路砌住 Gundam，一路同大家傾偈嘅。如果有時間嘅，上嚟同我傾下偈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 訂閱咗之後仲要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咁我一有新片上呢，你就會收到通知噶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